嘿，大家好 ，Benji 歡迎到 Man K 頻道。我都休息咗個半月啦，係時候開始拍版片啦。啱啱睇到呢個 channel 原來已經有13400幾個人 subscribe 咗，多謝大家支持先啊。咁 Facebook 今日最尾行到邊啦？都超過13000人嘅啦。係啦，如果大家未 join 嘅，條 link 喺呢度啦。咁大家可以每日影一影自己着邊對鞋啦，擠上網同人哋 share 下嘅。好，今日啦，嗱，遲到好過冇到啊！我終於買咗啦。咁啊，之前真係唔捨得啊，炒到2800、2900。咁最近啦，我個 size 落翻2500蚊度啦，但係突然間見到 GOAT， 我 GOAT 買嘅，咁依對我就買就低過2000蚊，1900幾蚊，再加埋運費就 total 2040幾蚊啦。但係最勁就係我一落單22個鐘頭喺 GOAT 就運嚟香港。其實對鞋喺香港行貨嚟㗎，已經入咗倉，驗咗鞋入咗倉，所以我一俾錢就即刻寄嚟，咁 total 係22個鐘頭嘅，好快未試過。好，咁呢度係陳冠希嘅Edison 啦嘅 Cork 嘅 Cork 燈嚟嘅，咁 CORK 啊 Cork 即係啲水松木啊，啲即係平時嗰啲人嗰啲大塊水松木板吉啲撳釘嗰啲啦。咁我睇翻Edison 佢其實2個星期前咧就拍咗依對鞋嘅開箱片啦。大概3分半鐘咧，其實短短地，但係佢就講咗呢對鞋嘅設計理念咯，係啦，咁大家有興趣嘅，我放埋條 link 喺度啦，入去望一望啦，三分半鐘度啦，係啊，都值得睇嘅。咁佢就講咗呢對鞋嘅理念就似係一開頭咁有塊一啲水松木板去釘啲設計上去啦，同埋佢就十年前啊，其實佢已經設計咗呢一對嘅高筒，但係就冇出到嘅。咁而家就趁20週年啦，就出咗對低筒，係啊。咁頭先好奇我入 Wiki 就睇下陳冠希啲資料啦。原來佢同我同年嘅，都係1980年，佢就10月，我11月，佢真係大我1個月嘅。好快咁開台睇下先。今日同大家介紹到呢對 Edison 嘅 Cork 啦嘅 Cork 燈，即係水松木嚟嘅呢對。你見我就買9號半嘅，即係我正常碼。我試着過正常碼得㗎啦，唔使買大唔使買細，啱啱好嘅，係啦。嗱，好多人都話呢一對啊係 Edison 同埋 Nike 最後一對嘅波鞋啦。其實我覺得呢對係最後一對可以買得到嘅波鞋，因為而家我都啱啱收到 email 啊，佢就話嚟緊會有一對係全球得250對嘅。得250對啊，即係已經根本冇可能買到㗎啦。再加埋佢啲 friends and family， 我諗可能流出邊會賣得到，可能得200對到。咁每個 size 都係得20零對，咁冇可能買得到㗎啦。同埋收到 email 就話你要去鋪頭買嘢先有機會抽嘅。咁我可能會試下買少少嘢，睇下可唔可以抽下啦。係啊，我都試下啦，應該都機會唔大㗎。咁呢對鞋真係好有誠意。講個盒先啦，成個盒好似做咗啲水松木咁樣，成個盒都係嘅，成個係啦。咁呢對20週年啦，係見有個20啦，咁側邊都有個20嘅，咁都譬如啦，呢邊咧都係 Nike 有20啦。其實有個20，中間有個 Cork logo，側邊係寫住20嘅。即係中文字20啦，係啦，咁4邊都係啦，咁上邊都係啦，一個大嘅 Nike Kick，有個 Cork logo 20嘅，咁裏邊啦個鋼印咧就係呢邊位上邊呢個位，咁張紙係一樣都係啲水松咁樣啦做到，都係咁樣水松，咁有個 Nike 字啦，有個佢個 logo 20週年啦，係啦，一模一樣啦，同個盒喺度，係啦，好咁就。講翻對鞋先啊，對鞋 QC 真係唔錯，同埋係好鬼死多配件呢對鞋，係啦，好快咁講啦。QC 成對係冇膠水漬嘅，終於係冇膠水漬嘅呢對鞋係，咁成對嘅鞋面唔係皮嚟嘅，係木嚟嘅呢度係啲軟木嚟嘅。嗱，佢嗰度有張紙嘅，寫咗呢有張細張紙仔啦。話如果着下咧，呢啲木咧會甩出嚟嘅，有少少甩
即係甩甩地出嚟啦，所以就寫定張紙啦，話俾你知可能會甩出嚟嘅，係啦。咁配件真係好鬼死多呢對。咁鞋帶啦，已經係有原裝條白色鞋帶，再加埋一條就藍藍地綠綠地色藍綠色鞋帶，再加埋條呢條藍綠咧係平身嘅扁身嘅，另外一條就係黑色有啲紅點嘅，呢條就係圓成條粗嘅圓形嚟嘅。咁我見上網好多人就換咗啲好似麻繩嗰啲咁嘅鞋帶，係好似 Travis Scott 咁，其實幾靚嘅。咁就個剔啦，其實呢對咧玩係真係好多配搭，好多嘢玩嘅。所以呢對我係會着嘅，唔儲啦，我就係着啦呢對，橫掂都最後一對啦，唔怕啦。係啊，嗱咁佢嘅原裝咧黐度咧就有個紅剔，呢個係紅絲綢嚟嘅，呢個係啦，紅絲綢即係好代表 Cotton 嘅紅絲綢啊，係啦。咁裏邊剔啦，咁我開出嚟睇睇啦。咁 total 就係6個剔嘅，有6個剔嘅。好，咁6個剔啦，咁有一個就蛇皮啦，好似蛇皮咁樣。咁依邊呢個咧就好似藍藍地綠綠地，有啲似 Tiffany 嗰隻綠嘅，係啊，呢個海水 turquoise 啦，即係海水藍綠色啦，呢個係啦。咁呢度啊就係有個類似呢啲絲絨咁啦，係紫色嘅絲絨，係啦。咁係邊個玫瑰金嚟嘅，呢個係金色玫瑰金。而另外呢個啦，呢邊就係 3M 反光嘅，呢個係。所以其實都真係幾有心思啊！呢個係咁我自己咧就應該會一邊咧就會用紅色，另外一邊咧就應該會用呢個鴕鳥紋嘅，佢啲皮好似做鴕鳥紋咁樣啦，係啦，跟住就鞋帶就換條藍色鞋帶咯。咁另外一邊咧，我諗我會試下可能換呢條紅色，即係黑紅色鞋帶去呢邊嘅，係咯。咁裏邊個鞋墊都係好似水松木咁嘅。咁依邊有個 Nike 啦，水松木咁嘅。另外呢邊咧就20週年嘅，見到20週年版係啦。咁個鞋底啦，哇，好正，識大皮啊！個鞋底啡色鞋底，中底就有啲 cream 色舊化，咁上邊就係水松木啦，係啦，真係唔係皮㗎，係真係水松木嚟嘅，呢個係呢啲啊，佢就好搞嘢嘅，佢個 crossover 咧反而喺裏邊嘅，即係平時着喺度睇唔到啦，係裏邊嘅手嘅。咁後邊啦，呢度就 Nike 啦。大家反起，咁依邊手就2023，係啦2023，同埋下低就中文字嘅。我寫得多呢啲，我做地產㗎嘛，啲租約咧一定係寫啲大古字啦，係咪呢啲叫呢啲舊嘅繁體字啦？呢啲係啦。咁另外呢隻就應該2003年嘅，呢個係，睇先，要打開。係啦，呢邊而家2003年，跟住下低啲繁體字啦。咁傳聞咧 Edison 會過到 Adidas 嗰邊啦，其實係啱嘅 decision。Yeezy 就冇咗啦，咁 Pharrell Williams 就會過咗去 LV 嗰邊啦，係啊。咁而家 Adi 其實冇人啊，係啊。咁嗱，咁希望 Edison 過咗去嗰邊啦，就設計多啲好鞋俾我哋啦。咁而家我啲鞋冇晒啦，咁我而家等緊對Jordan 1嘅 UNC Toe 係啦。咁美國就啱啱出咗啦，咁香港希望快啲出啦，咁都係啊！希望原價俾我買到，係啊！咁我而家陸續都放緊鞋啦，咁我個 Carousell account 喺度啦，咁有興趣就入去望下啦，我都陸陸續續開始賣嘅啦，係咁就今日咁多啦，下次再傾啊，好，拜拜。